開始。而家咧，2013年嘅11月初啦，就嚟咗新天鵝堡咧，就問嗰啲嘅殘樹敗柳，就係一個大灰色嘅新天鵝堡。但係咧，我23年前嚟嘅時候咧，就係春天夏天就係好綠嘅，咁天氣好好嘅，咁當然兩種唔同嘅凄美啦，係嘛？即係我都係覺得中意冬天嘅新天鵝堡，因為好有凍啦，好有巫婆感覺啦，好有嗰啲殭屍感覺啦，大家都係冬天嚟啦。